我哋好耐啊，好耐冇見，上次我哋都見到畫啲相機啦。拉翻出嚟，阿張。乜嘢啊？試下個出嚟。你兩個得。佢可以連埋個 system 追埋個，我以為係個款嘅。嗰個呢個 Insa 差唔多。再做咯，唔得就再做，後邊有人幫你。嗰度已經啦，一個要去係咪啊？兩個自己人黐埋射得。OK 啊，做得好啊！第一時間射啊，知唔知道啊？開波啦，阿東上去先，望住得啦，望住，唔使跑，你好快冇氣。係自己走啦，林浩津，出上去，出翻嚟，攞咗先。劉大排排友唔好走住啊，後面冇人啦。嗱，如果許進上咗，你要攞翻嚟啊！阿莊你俾啊，你要走加油嚟攞波。好，阿東看住，遮住，係啦。呢個夾㗎，夾晒啦。係啊，阿津啊，你見佢夾咗呢邊，佢一定係俾呢度，你就要 intercept 啦，知唔知道啊？明唔明啊？攔截啊！西遊啊！俾到咁嘅，阿東，你應該俾阿係咯，林浩津啊嘛。走啦，大媽。係啊，津，食位唔要，唔要㗎，唔要。我落翻嚟。企呢度，細媽，得佢，快啲。中間要有。埋啦，細媽。扯佢啊！再埋啊，再埋啊！冇咗就要俾啦，揾人幫啊！阿莊，你記唔記佢一個兩個嗰度？啊，呢度走去。你走啦，乜人啊？你走啦，你嗰個。望清楚個波啦，咪差咗一個啊，係嘛？你又俾佢猜你，冇俾佢翻轉，追去。跟住失咗自己要攞翻啦，真係退埋啦，呢個波。太近啦！冇褪啊，出嚟啊！冇褪啊啲波。大啊！Justin，啲波你去啊嘛，你交俾我。靚波啊！OK 啊！你睇下。好嘢 ，good try！ 你睇下。幫佢 Justin。佢嚟，彭耀軒。係，用力啊！啱啊！ good try，好嘢啊，當做。彭耀軒啊，一排雖然叫你射多啲，但係你前面有埲牆。係啊，細媽。再做。一齊。係啊。繼續。自己用力。起地，唔好立亂出腳，好嘢。誒，有冇人翻去㗎？出嚟做咩啊？呢圖。試下第一時間唔緊要啊！阿莊繼續出嚟，係出翻嚟，再嚟用力，係啦。彭耀軒你先，彭耀軒。幫佢喺度。埋啦，阿津好落去啦！阿津你係咪要落去啦？可以第一下交俾佢都得㗎嘛。啊呢度，呢個先，要呢個人，追翻去，出嚟啦，唔好褪啦。靚波啊，好嘢啊，好嘢啊，東。你兩個要出嚟啊，驗位啊，俾唔到啊。好嘢，但係你個隊友要知啊。你可以好遠一開始。你交俾佢有咩意思咧？大細媽出嚟。你咁樣俾 OK 㗎，但係你嗌佢知道啦。佢啱啱走咗啊，其實 OK 㗎，你呢下第一時間。搶得㗎啦，你做咩？好嘢。彭耀軒可以試下直射啦，因為佢碌咗俾你直射嗰陣啊。我一隻身攞到個波向前。你又得咪得咯，碌個波，係啦，幫翻佢啦，攞咗個波先，得嘅。上個啦，想問乜波嚟？唔使叫佢得啦，又攞唔到個第腳。好，攞住佢係啦，攞第咩腳啫？攞咗啦。
得。回啊，揾人回，再俾，係啦，散開先。追佢 Anson。係，再俾啦，唔使俾。咁我抹右手邊嗰個啊。一就再回，中間啊，你冇問題啦，你睇佢，幫唔到啊，係啊，呢度。係，我做啦。跟住你再揾阿莊，見到你啊，後邊幫你。你企喺後邊睇波咧。去晒，上埋去幫。一叫去晒就係你自己帶，俾下後邊，再嚟。俾下邊，叫你自己推入交波。我推上去。而家即係。睇一個睇，射得㗎。追翻去 Andy， 攞咗個波先，揾人哋。拉貨，係咪轉身一對一對？過去，繼續。自己去埋。失咗要點啊？阿敏，拉貨，阿敏，走啊！快啲！阿敏嘅。Anson 拉落去 ，Anson 拉落落去。嚟啦！喂，你係咪要落啊？你係咪要落啊？點解剩翻啲掛啊？左少少，俾佢碌。喂，攞曬佢。再嚟個，再嚟個。係啊。走啊！頭先咪講咗一次啦。打曬個波啊嘛，唔好成日都要係用你攞個波唔犀利嗰個。排去，一個去，後邊拉入，好嘢，用力。出咗界，阿星。起啦，有機會拉翻啲，走啦，係右邊。追翻佢唔緊要，唔褪啦，你一褪輸啦，快啲，有啲力啊！繼續，早啲買啊！好啦，你褪咗腳嚟啦，搞你啊嘛！喺裏邊嗰條線。回一下 ，Anson。去，執得一下，冇執得一下，揾人俾。推去空位啊喂！繼續。走啦，平安，追翻嚟啦，喂！一對一，攞埋就去啦，點解就走咧？唔使驚啊！得唔得？嘛，你打最後一個你點樣啊 ？David，你邊度啊？幾個啊？David去，攞住，揾人嚟，救佢啦，阿 Justin。回啦！唉，攞多先，幫翻佢。你個位喺邊啊 Anson，快啲啦，後邊啦，你唔好俾佢引咗上去。緊要唔使諗嘅，有邊個啊？去埋自己有機會。去啦 ，Andy。夠㗎啦，你諗下佢俾唔俾到你啊？依嚟佢攞搶啊！都話咗啊，真係。搞咩啊？邊個入㗎？好啦，當堂。我成日要 check 到屏風喺邊，可以企喺佢前面。點解啊？因為佢走去喺我後邊咗，我係咁知道㗎嘛。所以我眼睛右邊佢喺呢度，我喺呢度收咗裏邊條線先，以防人哋。企喺度啊！Isaac 上右手邊。翻嚟，自己去啊！有機會自己起腳啊！係。開啦！射波㗎！好嘢！攞水文！攞波，用腳踢咪得。繼續！我哋隊友攞到波。唔驚。繼續！緊要起身再嚟！扣波！停咗，細佬！手射波啊！水文，跑陣！一個拋出去黐住人，落翻去。贏啦！追翻去，起身 ，Isaac。去！你出啦！追翻佢。個波先。
加油！拜拜。攞啦！阿亨，我尾扯。係尾扯。哎呀！加油揾最遠最前嗰個，I 石準備，揾 I 石啊！一猜。I 石嗰度大啲車落去，係啦，幫翻佢，跟住再嚟一個嚟啊！再大力啲。朱志明做得好咧，就係佢遮住呢個。David，係 David。Martin 喺呢個位置，喺呢度得啦，係嘛？落去啊！I 石，快攻！係，係咪散啊？走，志明走！好嘢！環啲俾到好嘢啊！做得好，鎖緊個腳位啊！好啦，有冇人 mark 你啊？可能一個入一個去，快啲，大家！啊，搶佢，一齊搶！阿康，走啦，係啊！好唔同啊！冇錯啊！出去啦！碌個出去嘅！如果你係朱平時冷靜。你會射去上位球先，你最慣即係近處啦，因為其實佢睇佢啦，如果佢南三波，你望龍門位，你哋要望龍